早晨啊，咁多位玩咗咩 True Dash 喎？嚟，一嚟就開咗寶箱，犀利，好，冇得攞添。好，咁而家嚟挑戰下咩好咧？今日嘅 Daily with Friends，好似有啲難，算啦。今日玩咩咧？平時覺得關卡好簡單，但玩上手又好似有啲難。因為我第一次揾你，應該同巴你跳。到啦，呢度還可以爭。講翻，我呢句嘢冇講，我唔係好勁，我好渣，唔玩呢關住，玩咩好咧 ？Deadlock， 其實 Deadlock 呢關唔係我自己過，人哋幫我過，所以我而家就係睇下我自己可以去到幾多，我要真死。都好，有54.13，好試第二關先。黃魚喎，幾好啊！玩 GD Randomizer， 好，開始。都咁耐，我呢關卡好渣。Jumper 我拿手。太難，無啦啦同我出關。咁多 jumper 今次又係 jumper， 我有冇 set 咗啲嘢咧？唔知喎，但頭先有 club step 應該唔會，可能咁啱啫。哇，叻！點解係咁同我聲黃魚？算啦，今日就咁多先，我真係搞唔掂。你俾我熟練下，再出 coach。好啦，記住 subscribe 啊，拜拜。